又嚟到窮途東上城府啦。咁今日就係12號嘅啊。雖然我13號錄啦，因為啱過12點啦，但係其實錄翻12號啦嚇。咁而家我當係12號啦，過12點都係幾分鐘嘅咁樣。咁個 Apps 就今日試咗有 bug 嘅。咁因為其實我嗰個朋友應該係咧。嗰個 iPhone 本身對個 version 低啲，咁但係因為我 set 咗低 version 係可以 download 到個 Apps，咁我就決定扯翻高個 version。咁我扯翻高個 version 應該就冇咗個 bug 嘅，我諗。咁我就叫做做咗個 Apps。咁我聽日都會再繼續擺啲新 Apps 上去批，但係而家啲 Apps 我全部都計晒用，就話叫佢哋用最新個 version 啦，即係 iOS 26以上啦。因為我試嗰部機，其實我都 upgrade 到26以上㗎啦，iOS 就係咁樣係嘛？咁所以就呢個第一啦。第二就係其實今日都同一個弟兄祈禱啦，咁都即係有感而發啦，即係上帝都保守咗佢好多啦，即係好多患難入邊佢都有上帝嘅保守啦。咁亦都自己都係啦，好多患難都有上帝保守啦咁樣。咁所以其實成件事就係話要諗一樣嘢就係究竟呢一刻你要做啲乜嘢啦？咁其實我近排都整理咗人生，整理咗都好多嘢嘅，係嘛？即係你嘅平安來自邊度啦？即係你整理你人生係嘛？都係可能整理完之後又唔係好記得啦，咁又係要翻返轉頭就係一係寫低佢，一係就感動係要處理啦。即係可能一時間內以為自己記得翻，或者有啲聲音提起，轉個頭又唔係好記得啦。咁係啊，都要整理就係未來你嗰個方向啦。即係整理你究竟即係整理自己嗰個未來嘅決策啦，同埋之後有啲咩要做啦咁樣啦。咁其實就係要梳理自己有啲咩做得不足，同埋做得啱嘅地方啦。好多嘅，即係好多嘢要整理嘅，但可能你自己整理完都唔記得嘅。咁整理完唔記得，有時又冇抄喺本簿度喎，咁唔記得咗㗎啦，咁樣就唔記得咗咯。即係好可能有啲發人心醒嘅一啲嘅諗法都唔記得咗㗎啦，咁樣。即係等於今日我個朋友同我講話，喂，咁你即係整理咗啲乜啊？我明明行下街嘅時候都諗到，就係冇攞部機嚟拍咯。咁又唔記得咗自己整理咗啲乜，係嘛？即係有時就係咁，我哋唔知點解你整理咗嗰下你係講到出嚟喎，但係你過咗一晚或者過幾個鐘咧，好似發夢咁嘅喎，係嘛？就係唔記得咗咯，咁樣咯。就真係唔記得咗嚇。可能我試過就係話會唔會揾啲關鍵詞，記住啲關鍵詞先係個腦咁樣啦。咁但係記關鍵詞有時有用嘅，但係有時又冇乜用咁樣。咁所以其實咧，即係我覺得我都係總結咗一直根深蒂固，我仲係記得嘅一個諗法，就係其實好多嘢都係恩典嚟嘅，即係恩典你冇得解釋㗎嘛。即係其實你做生意，即係我今日都同我弟兄講啦，都突如其來咯。係我諗起一個正理就係其實做生意又好，做打工又好，其實你知嘅。其實好多人 everybody 都 know 嘅，都明嘅，就係你幾努力都好啦。其實個成果係咪真係你嘅咧？係咪真係你嘅努力係可以得到咧？其實你知道唔係嘅，係嘛？你知道好多時你努力唔一定揾到方法解決，你嘅努力唔一定會等於解決到個問題。當然你努力，譬如你以前 programming 嘅時代啦，咁你不斷抄書，不斷睇書，其實你知道嗰啲 program 書勁厚勁厚勁多本到啦，都係寫啲唔寫啲嘢啫嘛。就算佢寫啲嘢嗰一係啱嘅，可能你轉個頭轉咗個 version 啲掣啊，擺咗第二度撳，你都係唔知嘅。咁譬如話你當你好努力啦，即係寫 program 寫到曉飛啦，係嘛？或者你好純熟個生態咧，某啲生態好純熟啦，你已經博士級啦當。而家 AI 問 AI 乜都知嘅，同你相同戰鬥力嘅，即係唔係話你唔勁，而係你嘅價值好似又俾人稀釋咗啦咁樣啦。
咁人算什麼啊？即係博士都咁啊，係嘛？一個 AI 嚟到嘅時候，你辛辛苦苦嘅建立嘅知識，可以就係唔值咯。就係你幾十年嘅努力，就係話俾人話唔值。當然喺上帝視角或者喺我哋嘅視角，我價值觀純正啲都會欣賞你嘅努力啦。即係你能夠幾十年都堅持喺一個專業入邊，咁都好欣賞啦。我 appreciate 啦，但係呢個 appreciate 唔等於個成果成就啊嘛。咁個即係好似起城牆咁，係撞得爛撞得爛，撞唔爛撞唔爛咁。其實生意同埋打工一樣嘅啫嘛。到最後個成果結果，真係好多時候唔係我哋控制到噶嘛，係嘛？即係我哋知道，我哋諗到幾天衣無縫個計劃幾完美都好。其實我哋做 agent 啦，做 sales 啊，做生意做打工好明白嘅，即係唔係話你有幾叻幾本事係嘛？冇成交就冇成交㗎啦。你個計劃幾好幾周詳啊，跟住幾咁感動人心啊，你幾感動到你自己做一樣嘢，冇人幫襯你，冇成果就冇成果㗎啦，係嘛？咁個成果點樣嚟啊？你可以話哦，做啱咗嘢揾到方法咯，咁樣咁啱個方法係 work 嘅，你揾到咁咪成功咯。係啊，但係問題係你揾到個方法唔係努力就揾到㗎嘛，係嘛？即係呢樣嘢唔係必然㗎嘛。所以又係翻返轉頭，再翻返轉頭講嗰樣嘢，即係唔係偶然嘅啫。即係成功同埋恩典唔係必然啊！即係唔係話你努力可以賺到。咁所以有機會努力係個恩典啦。你唔努力有方法，或者你行運踩中隻狗屎，踩中牛屎，俾你諗的靈光一閃，好似牛頓咁樣跌咗個蘋果落嚟，萬有引力咁樣嘅。快跑未必能贏，力大未必能爭勝嘅，真係嘅。即係其實我哋好明白咯，在乎嘅當時嘅機會啦。咁個機會嚟到，啲人話你唔努力把握唔到嘅，係啊，你唔努力真係好大機會把握唔到，但係你努力咗未必把握到。所以啲人話努力機會會大啲啦，係咪真係機會大啲咧？嗱，呢個有問題。但係努力有樣嘢係好嘅，我覺得努力有樣嘢係不能取代嘅，就係因為你 keep 住都會揾機會咯，同埋你 keep 住都肯去鑽研一樣嘢，或者係叫做練習一樣嘢。咁呢個鑽研同練習咧，我覺得係對人嗰個嘅心情啊、態度啊都好嘅。假設性你唔係好厭惡一樣嘢，假設性你嘅期望值同埋個失望值冇咁大嘅話，如果唔係咧，你攞唔到你嘅期望咧，你會失望嘅。點解咁多大學生係嘛出到嚟會怨個社會咧？因為覺得自己付出咗好多啊嘛。你覺得自己付出咗好多，跟住我期望有呢個回報，到最後冇呢個回報，咪失望咯。其實你見到好多人咧，其實香港好多人考有8級鋼琴、10級鋼琴嘅演奏級㗎啦，係嘛？學琴都好努力㗎。佢哋冇失望嘅喎，佢哋唔做鋼琴家冇問題嘅喎。點解？因為興趣咯，係佢意外嘅嘢啊嘛，係嘛？其實好多人做嘢咧，唔明白一樣嘢就係話咧，其實你做完之後有期望有回報，但係你冇諗過回報係一件恩典嚟嘅。等於啊嘛，你廣西嗰啲種甘蔗嗰啲，廣東種甘蔗嗰啲，嗱而家就話啲甘蔗唔值錢啦，冇人買啦，係咪？話個量產多得滯，啲做農民就係㗎啦，而且做農民亦都好明白呢樣嘢，係嘛？失收就話失收啦，你固然就冇貨賣俾人啦，豐收就谷賤商民啦，係嘛？即係你做獨種又死，唔種又死嘅，你有幾可真係種到一次你豐收，人哋唔豐收，跟住你賺大錢咧？有幾何？係嘛？即係你明呢樣嘢嘅時候咧，你就知道即係成功唔係必然嘅，唔係話你努力種完啲甘蔗就賣得出嘅，唔係話你努力讀完個大學就等於一定係攞到你嘅期望嘅。咁努力未必成功啦，但係唔努力就一定唔成功啦。咁好多人都咁講啦。咁有啲人你識咁諗，但係跟住佢冇諗過一樣嘢，就係話再進一步啲，就係其實好多嘢唔係你努唔努力，係你
揾到方法同埋恩典俾唔俾你啊嘛。即係其實個最後就係話你應該做啲乜嘢啊嘛。如果你揾到自己應該做啲乜嘢，佢肯俾你嘅，咁你咪要咯。咁你應該做嘅嘢做咗，佢唔俾你嘅，咁你都接受咯。咁其實呢個期望就最好啦，即係呢個期望值就好低啦，近乎零啦。咁啊，我覺得係人生最開心啦。咁調翻轉啦，當你期望低嘅時候，理論上嚟講好多嘢你就唔會付出好多噶咯，係嘛？因為你知道未必有結果嘛，你自然就唔會好熱窩火投放啦，係嘛？咁其實係好多嘢真係你唔會投放好多嘅喎。但係有一樣嘢，若然你揾到你投放，你好想去投放，好值得去投放，你好中意投放，好投放，好投放，而嗰樣嘢冇回報嘅，即係好似毒癮啊，好似賭癮咁樣。你其實啲人賭錢知道冇回報㗎，係嘛？你幾多馬迷走去研究啲馬賭錢，係嘛？佢哋自己知道自己會輸嘅喎，知道賭錢會輸，但係都會過大海都會賭嘅喎，係嘛？即係有啲人係嘛，其實做一啲嘢明知㗎，明知其實冇回報嘅。嗱，譬如你馬啦，你計彩數，你計概率嚟講，其實你知道中嘅機會好微㗎。但佢哋會爬馬經嘅喎，佢哋會信馬經嘅喎，係嘛？會真係研究邊隻馬打邊隻泥地、濕地、乾地啊，跟住又揾咩檔位啊，又咩負重啊，哇，好多嘢學嘅喎，原來係嘛？就因為佢真係真心覺得呢樣嘢係 involve 咯，而唔係話哇有啲咩 reward 可以俾佢。咁當然有啲人病態過火，變咗病態賭徒就唔好啦咁樣啦。咁但係呢個心咧，其實就要你要揾人生一啲嘅火花嘅，即係嗰啲火花，你個人會開心好多嘅。即係你控制嗰個火花，唔好去到咁極端係嘛？即係唔好搞到債人大耳窿周身債。唔好話聽日借錢賭，跟住俾人斬開十粒八碌，唔係呢啲，而係話你有基本嘅生活啊，基本嘅飲食啊，跟住你揾到一啲嘢係你嘅 faith 嘅。而嗰啲 faith 你唔係因為為咗話我期望呢樣嘢到時有回報。譬如我讀完個醫生之後，我想做律師醫生，我話想做醫生，揾到好多錢，所以讀有呢個期望係嘛，要去做。咁咧當你期望嘅嘢到唔到，或者你冇期望嘅時候咧，你唔會失望，太失望啦咁樣啦。其實期望係咩意思咧？期望就係你以為人哋應承咗你，但係人哋做唔到咯。即係好簡單，有啲人讀書話讀書出嚟做乜咧？你可以做你讀神學做牧師啦，係嘛？你做神父啦，做牧師啦，你可以做乜？可以做乜？可以做乜？做唔到你會失望咯，因為你覺得人哋應承咗你，你已經讀完啊嘛，咁人哋應承咗你做唔到嘛，所以點解好多段子呢個大學生都問佢老細點解我本科你唔請我啊？點解你中學又請咗佢啊？覺得搞到好似個老細辜負佢咁，唔係個老細叫佢讀書咁咯。其實佢覺得佢真係覺得個老細辜負咗佢，因為佢覺得自己讀咗大學，其實佢覺得啲老細係應承咗佢去俾佢。咁當然呢個唔係事實啦，咁但係好多人係咁嘅，所以其實你唔應該將啲期望投放喺人哋嗰度嘅，即係其實咁樣對人哋都唔公平嘅。咁但係其實你投放人哋度，即係搞鳩人嘅啫，係嘛？咁啊，但係都調翻轉角度啦，你都唔應該去即係要求人哋太多咯，因為你要求人哋太多嘅時候，你要求咗啦，咁你要求咗佢好努力咁做晒啦，咁你係咪俾到足夠回報佢先？咁你係咪即係李家鼎咁樣嘛啲？你睇落係啊，好似佢為供養嗰個仔女5萬啊、10萬呢頭六問佢攞3、2萬嘅時候，個個都話佢不務正業啦，佢大仔係咪？咁佢大仔真係不務正業，真係錯啊！咁但係調翻轉角度，喂，佢大仔，如果你有睇佢結婚嘅時候，佢講話多謝佢老爺啊，多謝成嘅喎，話支援佢好多啊，又話乜春嘅喎。其實李家鼎嗰陣時好開心嘅喎。咁我諗你，譬如李家鼎啦，即係你要求人好多啊，係嘛？即係你一定有要求啦。嗰陣時佢哋又開嗰個鼎爺飯局啊，又走去請咗佢個仔啊，又走去佢兩個仔走去創業啊。其實你要求佢做呢樣做嗰樣，又要去創業，又要佢幫你手，又要搞咁多嘢，又要結婚，揸幾個仔係嘛？你做埋人哋阿爺，好啊！你要求咗咁多，咁佢真係做晒喎，咪又跟咗你打工，又生咗啲仔，咁你又有個老婆。
有使費，咁你個 scale 大晒啦，個要求嘢做晒啦，咁你係咪支援到每個月5萬3萬俾佢咧？你都做唔到啊嘛，係咪先？即係好多嘢咧，就唔係睇表面嘅，即係好多嘢你要諗下你嘅要求又啱唔啱先係嘛？你要求人哋嘅嘢，人哋做到，你係咪俾到人哋個 scale 要消耗嘅嘢先？咁如果唔係嘅，你做咩要求人咁多嘢？呢個有問題啊！其實我哋做人就唔應該太多期望同要求嘅，唔應該太多要求人哋太多嘢，係嘛？亦都唔應該期望人哋太多嘢啊！我覺得咁樣做人會開心啲啊！咁樣做人開心啲。咁但係亦都調翻轉角度，你可以有一啲嘅指標啊，有一啲嘅milestone 嘅 milestone 可以 set 嘅，即係咁咪咁咯。即係你推金幣落個坑度係嘛？即係你係中100中100中500，之後你要講翻出嚟，你都開心咪開心咯，係嘛？即係咁解啫嘛。即係你讀書話到最後真係話讀完之後做咗律師醫生，做咗牧師啊，做到啦。咁到最後推金幣哦，做到咯，咪開心咯。做唔到啦，咪就好似賭錢咁樣咯。我輸咗咪輸咗。哦，咁做人簡單啲啦，咁做人開心啲，做人真係咁樣開心啲，係嘛？即係起碼我自己講，我自己用呢個方法就會開心啲啊。同埋我只不過係咁嘅人，我只係組織翻我平時點做人啊。平時我都唔會組織自己嘅諗法，但係我發現太多人唔開心啊，太多人太多埋怨啊，所以我先至咁樣講，係嘛？同埋太多人 over commitment 啊，即係我覺得我曾經都有失望嘅。我發現失望點解失望咧？就因為我信咗對方 commitment 啊嘛，對方 commit 嘅嘢做唔到喎，咁我唔開心咯，係嘛？我又做晒我要做嘅嘢喎，即係等於我月尾打工月尾冇糧出咁樣啫嘛。咁但係原來唔係啊，你一早預咗冇糧出嘅。咁你咪開心咯，係嘛？一早你其實打工唔一定有糧出啦，咁佢可以死啊嘛，咁咪即刻褪咯。咁你個人咪有後路，咪開心啲咯。即係譬如佢應承咗你，咁你可以選擇鬧爆佢嘅，即係唔係喎應承咗咁樣，咁我唔做啦，係嘛？即係之前都有啲嘢發生，其實我一直都發現咗就係人哋應承嘅嘢，你全部唔撚信就得㗎啦。根本上你阿媽老豆都好啦，都唔撚信佢啦，唔使啦，即係唔好應承呢啲咁嘅嘢啦，係嘛？應承咗。咁你應承咁樣做，咁到最後你唔做咁點咧？你話唔係嘅，我實做嘅，你放心啦。咁樣我放咩心啫？咁始終都係人哋做俾你嘅，佢有咩三長兩短就唔穩陣係嘛？我自己實會做俾我自己啊嘛，除非我做唔到嘅啫。就算我自己做唔到俾我自己，我心命抵啊嘛。我信咗你，我死咗我唔抵啊嘛，大佬係嘛？我覺得咁樣做人簡單啲，開心啲喎。我唔知啊，我起碼我自己咁樣諗。咁今日吹水吹到呢度啦，咁希望大家俾啲意見啦。咁亦都呢個行動呢個企劃就完咗一部分，爭在未變到演嘅。咁我聽日就會 upload 埋第二個 Apps 上去，搞埋第二個 Apps 嘅。咁嗱，咁聽日咧我就會繼續講我第二個 Apps 個進度係點樣嘅。咁我第一個 Apps 都擺咗更新版上去，就審核緊，就等緊更新㗎啦。咁就好啦。咁就呢個企劃一就叫完咗未變到演嘅。咁但係企劃1.0啦，即係2.0啦，就係第二個 Apps 啦。咁啊繼續報告俾大家啦。咁好啦，再見，拜拜。